好啦，咁我哋睇睇呢個同學嘅嗰個設計圖啦，咁都係差唔多畫晒啦。咁我就建議呢，就其實呢，我外框呢就唔要啦，呢啲唔愛啦。咁啊唔愛下邊嗰條線，咁點算呢？咁呢條線啊，我有啲想改佢少少嘢嘅，因為佢呢兩點咁樣呢，嗰條線呢，呢條線會分成一段兩段，咁啊，我就其實想佢唔分嘅，就一段就算噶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呢，就收翻呢條線過去，咁咧收短啲，我或者有第二個方法嘅，就係修剪，係啦，咁啊修剪，咁我又想將呢一條線呢移過嚟呢度。係啦，我寧願佢斜斜地，係啦，寧願佢斜斜地。咁好啦，咁變咗呢條線呢，又唔夠長喎，咁啊延長佢啦。呢邊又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一樣啦，將呢條線呢個位置呢，同埋呢點啊，今次啊兩點都係啊，呢兩條線啊，咁不如咁啦，我橫掂都你見到佢好似係左右對稱嘅，但唔係喎。睇呢點就知道唔係啊，咁變咗點呢？我有個方法嘅，我哋就將右手邊嗰啲啦，我慣性用右手邊嗰啲啦，我唔要佢橫掂都係啦，我修剪埋佢先。好，然之後呢點呢？嗱，佢有個中軸線位一邊呢，可能係我錯噶。咁個中軸線位呢，其實喺呢度啊。我畫一條線出嚟啊！嗱，呢度喺呢度，咁喺呢條係個中間位啊！咁即係話呢條線都去唔到中間，係啦。我只要不過唔緊要啦，我跟翻佢個斜度做咯，我唔改佢斜度啊！咁啊將延長佢，然之後呢就修剪佢得咯。咁修剪咗之後啦，嗱呢條線可唔可以繼續保留呢？暫時放住先啦，係嘛？放住喺度先啦嚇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呢，其實都仲有啲嘢要做嘅，橫掂都係啦，我哋修剪埋佢。呢度呢條線有用啊，原來延長佢，要再延長佢，我因為想將個圓形都修剪埋佢，係啦，咁樣得唔得？咁啊點解我哋想畫一半就隔離嗰半就搞掂啦？咁如果你見到就咁見到你呢幅圖呢，同隔離嗰幅圖一樣，咁即係話呢，我哋可以完全將呢部分刪除佢，係啊，咁呢部分攤配在佢，咁啊呢條線都唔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其實爭點呢啲乜嘢呢？其實將有兩個樣嘢要爭嘅。第一就係呢條線，我要呢條曲線我要分成兩部分，除非你唔曲都得，將呢粒星呢個位置褪過啲，即係將呢個褪嗰啲咁樣，有個空位俾佢，咁你就呢一部分係成個一部分，咁就唔需要再分。如果唔係呢，就要再分，因為佢呢條線係將上邊同下邊係分開咗噶嘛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處理呢？呢度多咗，咁我哋修剪咗佢先啦。橫掂都係我用呢條線用到盡佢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將呢條線呢複製出嚟，分咗兩部分啊嘛，複製佢出嚟先一部分先，然之後先修剪咗上面嗰部分先，係啦，然之後又將原本嗰條線呢黐翻埋去，好，跟住保留唔係原來算啦，唔保留都得，刪除咗佢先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再修剪呢度，咦得啦，應該點解好似見唔到咁呢？其實應該你如果俾我呢，真係唔得喎，原來係啦，而家就得啦，係啦，兩段線 OK，即係做多咗，撳多咗一下。咁啊過埋隔離，好啦，咁跟住然之後呢，第二個動作就係將呢條線分成為直線，分成兩段。咁唔緊要啦，我哋呢就又係修剪咗佢先。咁點解唔複製一條出嚟啊？唔需要，因為直線，我用兩點呢去畫翻佢。
，zoom 埋去要準嘅，zoom 埋去，好，搞掂，撳箭嘴停啦。咁我變咗咧呢邊咧，我哋呢邊呢條線咧，我哋都可以唔要啦。咁我哋搞掂噶咯喎。咁我哋揀咗呢兩條線、3條、4條、5，好啦，揀咗去左手邊嗰啲線段啦。咁啊，中間呢條線唔好揀啊，留翻嚟做反射嘅，佢冇用噶。其實最尾好啦，咁啊反射咗佢，保留。好，咁啊完成咗噶啦。好啦，跟住點呢？我哋就將呢個圖一樣。咁除咗唔要嗰條線啦，唔好揀啦，同埋中間嗰部分呢，唔好揀。咁啊，要複製過去嘅線呢，就呢幾條啦，係啦，呢幾條啦。咁啊，複製過佢呢，左手邊有嘅一點同右手邊嘅一點或者一隻角呢，係相對應又移過去就得噶啦。咁我通常揀呢隻嘅，咁啊佢對應角係呢隻，咁我哋揀移動複製，揀咗呢隻角先。好，然之後就移過嚟呢邊啦，保留。好，搞掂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就做啲修剪啊，或者延長啦。咁啊，譬如呢粒係星咧，呢個位置係冇咩噶嘛，咁所以冇連接。咁我哋就將呢條斜線同呢條斜線咧延長佢，做到一個交叉，然之後就 trim to。好，咁啊搞掂。咁啊到呢度又係 trim to， 我冇咗呢邊啦，因為呢個唔愛嘅。好，仲有就係中間呢段啦，就係呢個修剪，係啦。咦？揀錯位，係啦。好，修剪咗之後一樣啦。如果譬如我哋揀呢個圖做一隻顏色嘅話呢，我揀呢條線嗰陣時，下邊就多咗。咁啊，一樣個概念就係我哋將呢兩條線呢分成為兩段。OK， 修剪咗呢段咯。然之後我哋一樣係用修剪埋呢個先。好，跟住用兩點畫翻晒去。咁我費事反射對稱啦，因為差唔多個時間。係啊，畫過去都差唔多。好，咁就畫完咗之後呢，就大約就畫好晒噶啦。咁啊就大約，不過唔係點解呢？仲有呢條線未刪除。好，功成身退，呢條線刪除埋，搞掂。咁啊睇下呢，就有冇啲咩問題啦。搞掂就食碗麵之前撳儲存交嚟就得啦。